看片之前记得订阅我哋，帮讲出声 HKG 部 YouTube 频道，揿埋旁边嘅小钟仔，每次我哋有新影片，你就会即刻收到啦。歡迎大家又嚟到禮拜一的華山論世，咁又係同阿劉蘭昌兄咧喺度，大家傾下睇下，講下世界局勢嚇。咁啊，今日咧我哋又講翻下俄國同烏克蘭嘅戰爭。咁啊，話下話下，大家都唔覺咧，而家咧就接近一百日啦，即係戰爭一百日，睇嚟咧都未有停戰。的可能性喎，長期化可能啊。喂，嚟大家講長期化，嗰長期化係點樣嘅長期化咧？你睇好唔好啊？你可唔可以即係分析一下俾我哋啲觀眾聽下？即係而家咧就係、是、俄國方面咧，俄羅斯方面咧係好明確話，而家係進入第二階段嘅收尾。第一階段咧。攞咗馬里烏波爾，即打咗好耐啦，個鋼鐵廠。即係成條，即係有條 Lenkat Corridor 已經連接咗去 Crimea 啦。咁呢個第一階段就完成啦。而家第二階段咧係攞咗呢個頓巴斯地區。頓巴斯地區咧，因為係其實咧，呢一次俄烏戰事咧，都係由於頓巴斯地區而引起嘅，因為頓巴斯有兩個州，佢係宣布獨立，宣布獨立咧就烏克蘭軍隊咧就一直喺度打，其實就已經打咗七年噶啦。咁而家咧就係俄羅斯咧就希望呢個成為我覺得係有兩個目標，一係咧就成為俄羅斯嘅緩衝區。咁再野心大啲咧就成為俄羅斯嘅領土，即係劃翻去，因為原來咧嗰度咧。即係講歷史上咧，就真係係俄羅斯嘅，因為嗰度80%嘅人都係講俄語嘅，佢原來就係俄羅斯嘅地區。所以咧，2014年烏克蘭顏色革命之後咧，俄羅斯收咗克里米亞呢兩個州咧，就馬上宣布話我要獨立，我要自己要翻俄羅斯。咁而家咧喺俄羅斯嘅國會咧，其實都通過一個法律，就話我承認呢兩個州嘅獨立，已經係咁噶啦。咁所以。俄羅斯將來係咪將呢兩個州收翻咧？就至少一個可能係要做一個緩衝區，一定係俄羅斯控制嘅緩衝區。咁呢個第二階段，第二階段咧，而家喺呢個地區咧，烏克蘭嘅軍隊咧係佢嘅精鋭部隊、正規軍喺呢度打咗成七年幾噶啦，咁一直，但係咧佢哋咧，我覺得佢哋就因為呢個澤連斯基佢唔。不識軍事咁啊，佢咁咪即係佢將啲主力包喺放喺呢度，而且唔喐，咁啊俾人包圍住，咁包圍住，佢守啊守住，咁啊遲早都玩完噶啦，因為你大家知道你打仗咧，你要守一個據點，你其實你一定係唔能夠俾人殲滅噶嘛，即係唔能夠俾人食咗噶嘛，你要等有呢個一個援軍嚟一個反包圍嘛。如果你冇一個反包圍，佢冇咁嘅實力，係啊，咁你冇反包圍，咁你個冇意義噶啦嘛。Mariupol 我諗最重要嗰一點咧，就係其實咧，即係佢最收尾有層即係近2000軍力咧，就投降。係，咁呢2000軍力投降咧，就佢最精鋭嘅部隊，有亞速營啊，咁乜亞速營啊，咁即係之類啲咁嘅即係嘢。咁啊，而家即係冚唪投降曬啦。咁啊，嗱呢個咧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如果你睇西方國家嘅報導咧，就一面倒就係即係話俄國點衰點衰點衰，你睇唔到其他嘢。但你係要睇下咧，即係喺俄國自己嘅即係嚇傳媒嘅報導。咁老實講，你有你講，佢有佢講。咁但係你要睇曬兩邊，你先明白到咧，即係。烏克蘭軍投降之後咧，基本上咧就對阿澤連斯基咧都係罵罵聲，而且咧佢嗰個亞速鋼鐵廠嗰度一投降咧，對於烏克蘭嘅軍心咧動搖好犀利，動搖嘅，因為原來咧就話哇仲喺度死頂啊，即係好似以前呢個抗戰嘅時候四行倉庫咁啊，大家仲喺度頂，咁一投降你死好，你死好啦，你唔好乜，其實老實講，即係嗰樣係冇乜意思嘅，即係你可以退，點解你唔退咧？你都要退㗎嘛？即係其實如果你係即係話你係機動嘅軍事咧，呢度咧
係烏軍嘅精鋭部隊，就要早退，你如果係下你早啲退，撤出嚟，撤去另外一個方向，你甚至可以撤到去頓巴斯地區，喺頓巴斯佢打個反包圍都可以㗎嚇。咁睇起嚟咧，佢就根本就冇，佢所有啲軍力咧就冇調動嘅，就擺曬喺度。咁你而家咧，佢我睇翻啲報道咧講話，而家即係包括係烏方嘅報道，佢嘅所有嘅軍人80%。都是第一次攞槍的，即係你全部都是未經過訓練的，因為那班冚唪都是其實是夾硬捉他哋當兵的，啊啊、即係 conscription 的、啊啊、因為他講了嘛，一早就話咗啦嘛，由18歲至到60歲咧，唔准離境啊嘛，咁冚唪要當兵啊嘛，懟支槍俾你，咁你死啦！你、啊、老實講，你跟住呢啲點樣精鋭部隊啫？即係話喺而家呢種。現代戰爭裏面打的全部都是高精尖的武器，一係就無人機，一係就 M77 的自走呢個火炮，一係就呢個標槍導彈啊、刺針導彈呢些高技術的嘢，你啱啱入伍唔夠幾個月的老百姓，你點打？根本你冇高軍事素養，所以而家就是第二階段烏軍在頓巴斯。一定是精鋭被殲滅，俄羅斯一定是攞完之後咧，其實就是成個決定佢點樣再行啦，係啦，咁佢點走咧？你睇佢走勢如何咧？即係第三階段，有第三階段㗎，而家完㗎啦。而家話第三階段，因為如果而家澤連斯基佢話我而家談判，咁就可以企喺而家嘅陣線上，以而家嘅陣線嚟去談判嘛。即係我哋以前朝鮮戰爭。你始終要有一條三白線噶嘛，咁你將來烏東烏西你都要有一條分界線啦，即係邊邊係你控制，邊邊係佢控制，你一定要控制呢、這個。咁如果唔談，咁咪俄軍咪再向前進咯。咁而家向前進咧，話有兩個方向，一個咧就係南部嘅敖德薩，另一個咧就係中部嘅第聂伯河上嘅最重要嘅城市啊，第聂伯斯克。呢兩個這個據點咧，如果第聂伯斯克被俄軍攞咗咧，幾乎咧其實都守唔住嘅，因為幾乎係第聂伯河嘅上游，佢呢度一兜啊兜又兜翻你嗰個幾乎啦，又包住你，咁所以咧第聂伯斯克咧烏軍咧一定係用重兵去保衞呢個地方，咁啊就睇俄軍，我諗美國而家啲軍事家就喺度決定。俄軍下一步是打哪個方向，但他另外一個可能性呢，他是走了去另外一邊，就是海岸線那裡就去 Odessa 呢，如果是攞埋 Odessa 呢，就換句話說就截斷了所有烏克蘭的海岸線，咁如果截了他之後呢，就大件事啦，就變咗烏克蘭咧，就成為一個即係陸地國家，啊冇地方走啦。咁佢啲其實而家都係噶啦，而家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第一咧，就 Odessa 咧，佢哋而家做緊嘅嘢咧，就首先就所有嗰個港口咧，落曬水裏，咁所以咧冇船入得去，冇船出得去，咁出邊咧仲有俄軍嘅船隻喺曬度，咁即係換句話講咧，即係好多。運糧食啊，賣出去的船咧，冚唪都唔走得噶啦。咁所以咧，世界糧食短缺亦都係一個理由。咁啊，靠火車去波蘭走得唔得啊？得，但係咧，只係佔到而家即係呢個烏克蘭生產嘅所有嘅食物嘅大概20%-20% 到嘅啫。咁所以咧，即係烏克蘭嗰個經濟咧。係損傷係好大好大好大嘅，因為佢嗰個條鐵路咧，佢仲唔係高鐵嘛，係以前嗰啲綠皮車嘛，啲黑皮車嗰啲嘢啊。咁而家咧，即係呢一場仗，咁大家知道美國咧就希望再打落去。你出人，我啊出兵器，我出舊兵器。咁問題就係歐洲頂唔頂得住啊？咁所以而家歐洲咧，意大利咧個就提出要提出一個。和平方案分四步走，咁啊，開頭首先係停火啦，停完火咧就傾呢個頓巴斯嘅問題啦，然後就傾克里米亞問題啦，咁啊最後一定要係傾翻一條三八線啦，我最少係要有一條三八線，即係烏東烏西到底點分？咁問題就係呢個澤連斯基而家仲係好堅持喺領土問題。
上冇得談判。咁你知啊，實際上就係唔談啦，唔談咁你再繼續打，你打唔打到？咁而家就係問題。而家即係你冇辦法啊。係，即係而家你嗱，我哋有個比較小結，你講咗俾大家聽先啦。而家呢個即係俄國呢個軍事行動開始以嚟咧，打低即係打即係摧毀咗嚇，摧毀咗即係呢個烏克蘭幾多軍器咧？就係174架飛機。125架直升機，977架無人機，317套防空導彈系統，3198架坦克同其他裝甲車輛，408門多管火箭炮、野戰火炮同迫擊炮，1622門特種軍用車輛3000部。你睇下，即其實呢，即係你話俄國會損失幾多咧？老實講都有嘅，係。但係咧，烏克蘭即係係你係你運嘢過嚟咧，你運嘢過嚟咧，咁我都要揾司機㗎，大佬係嘛？我都要或者生產油嘅。咁而家你重點生產油咧，其實你即係但係食咧嚇出糧咧，其實乜嘢嘢你都要靠美國佬俾。咁而家美國佬就叫歐洲佬你哋俾啦。咁你話點樣啦？其實咧，即係我覺得咧，俄軍咧。佢嗰個導彈嗰個補給咧，有問題。如果佢個補給冇問題，個成條補給線冇噶嘛，嗰條火車你邊運到嚟啫？你一嚟就炸，一嚟就炸。咁而家問題係俄軍嘅導彈肯定係唔夠。如果佢如果係夠嘅話，嗰條鐵路早就炸到爛曬啦。所以美國佬一早就真係即係要警告中國，叫佢唔好幫俄羅斯嚇。因為如果中國一幫俄羅斯，即係好似美國咁，將一啲即係唔係剩餘，而係即係儲備嘅軍備咧，就交咗俾俄國咧，就大件事啦。而家講到尾就話咧，你有儲，你有即係你嘅軍備越多咧，就你可以打一場仗，可以打得更長。即係而家實際上個戰爭咧，即係話而家啲導彈啊咩嗰啲嘢咧，其實唔係話你最好最多嘅嘢，最精嗰啲啊，鬥多乜都係假，乜都係假，最多啊，即係因為嗰啲好貴噶嘛。係啊，你個標槍導彈，你美國俾烏克蘭嗰邊啊，如果有都唔知肥有下十萬美金一支喎，真係你真係好真係好貴噶嘛，啲嗰啲嘢，所以你而家大家打落去就打自己嘅生產能力、補給能力。係咁而家。我覺得澤連斯基，你明智的話，你始終首先要談一個停火，即係我要停火先，要唔好打啦。咁問題係你停火，你要俾到俄國咩咧？嗱，第一你俾話我唔加入北約，佢而家又唔係啊，佢要加入歐盟，又加入北約。咁實際上呢兩件事咧，其實都好難嘅。你包括芬蘭同埋瑞典。佢要加而家都唔容易啊！一個佢因為佢嗰個成個係一票否決制嘅嘛，一個土耳其話唔俾你就唔俾你，咁咪有排拗嘅，十幾年都未必得嘅。咁你烏克蘭你加入北約又係冇嘅事情。咪仲有一樣嘢，經濟上咧，係佢要到達一個水平，但你啱啱打完仗，你個經濟水平一定係好差嘅嚇，咁所以你點樣做咧？係咁啊，所以喺即係喺目前嚟講咧，即係如果我哋睇翻。即係澤連斯基咧，就開始喺處，即係我諗澤連斯基咧就係感覺上咧，佢係好覺得自己係一個強人，一個人單挑普京，好威啊！又出鏡，一個單挑普京，係咁。如果佢咁嘅情形時候咧，就可能咧佢頂唔，即係佢唔會肯咁容易落，即係企翻落嚟。係咁喺咁嘅情形時候咧，佢又打啦打啦打啦咁。喂，大佬唔使你落去打啊嘛！咁你個國家已經散曬，咁跟住落嚟點咧？即係老實講，我諗去到某個階段咧，即係始終都係即係俄國都係佢決定打定唔打嚇。如果佢決定唔打啦，佢達到某一個戰略目的，好似你話齋，去到個有個300,000啊，我到呢度啦，我停低，我要同你講數，咁就即係可以有一個即係和解嘅機會。咁尤其是歐洲，我相信好多國家咧，就希望即係同緊普京咧就傾緊，就話咧，喂大家，你快啲停手啦，你停手啦，咁我哋又唔使即係
制裁你咯，咪大家傾翻點咯。其實美國都放軟㗎，美國嘅國防部長幫俄羅斯嘅國防部長通過電話，美國嘅軍頭參謀長聯席會議主席馬克米利亦係幫俄軍嘅頭又係通過電話。點解通？你通電話講咩啫？講咩啫？嚇！係咪？你講咩？就係話第一，我哋俄美不要打核戰爭，這個一定是的，一定是的。第二，你見好就收，你不要說真的打超過我還有很多東西，整倉都是軍器，一定是的，你沒有東西好談的，你沒有東西好談的，他絕對不會說美國叫俄羅斯投降，俄羅斯又不會叫美國說你不要幫手，叫你不要幫，你都幫的，你那些沒有用。之所以說這個俄烏戰事長期化呢，就話呢、這個你睇翻朝鮮戰爭三八線係打出嚟嘅，即係話你呢條線咧，一定係經過反覆爭奪，打打下先打出嚟。最重要嗰樣嘢咧，即係你喺烏克蘭，大家即係談判之後，係會唔會又有啲越境去挑引嘅問題？係 啊，一定要啊！如果有越境挑引嘅咧、又係麻煩。係啊，咁俄國係咪再打你咧？係，因為你睇翻個地形啦，那個地形咧。是全部都是平坦 的草原嚟啊，手無手，你除非將來你好像這個東德西德柏林牆要畫起一條柏林牆，你起一個柏林牆，你哇好長啊，你要起好耐噶，真係啊！邊個起先？係俄國起啊，定你起先？係嘛？一齊啦！喺咁嘅環境咧，其實大家看到咧，即係個長期戰爭咧，係即係或者可能。到呢個時刻咧，如果俄國唔再公布佢有第三輪嘅軍事行動咧，就係有可能咧就慢慢停落嚟啦。咁如果有第三輪戰爭嘅咧，就真係唔知道啦。如果係咧，就打埋呢、這個即係嗰個海岸嘅重鎮 Odessa， 攞埋佢之後咧，咁啊大家停火啦。咁啊要打低嗰個咧，我懷疑咧你真係冇得。即係一兩個月咧，都未必即係成功，因為而家你睇到即係嗰個形勢咧，即係唔係話有種新嘅方法，大家可以就咁打，其實都係一樣嘢，用炮、用火炮、用導彈、火箭炮，逐里摧毀你嘅城市，摧毀曬，然後等咗啲人冇曬啦，咁我先至入去，即係講到尾。都是即係摧毀性的即係佔領嚟嘅。其實呢個戰爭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殘酷嘅嘢嚟嘅，即係將烏克蘭打成廢墟噶啦。係啊，真係廢墟，打到咩石器時代都係而家你再重建好難啊。好啊，今日我哋又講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跟住落嚟咧，其實我哋都相信咧，即係俄烏戰爭咧都有排講嘅，有排講，長期戰爭。係咁，希望就未來嗰一兩個月內咧，就希望係即係完成咗呢個。即係俄國嘅特別軍事行動，咁啊，即係回復正常。係，咁啊，我哋所恐懼嘅世界糧荒啊、石油啊、石油氣嘅荒咧，都即係少啲，可能即係快啲完結啦。咁啊，變咗即係個世界冇咁慘咯，係吧？係咯。OK， 好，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好，拜拜。拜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记得留言赞好，分享出去，支持同订阅 HKG 报帮我出声频道，揿埋呢个小钟仔，咁就唔会错过我哋任何一条新片啦。